今期主持人 Jason 今日帶大家過嚟海逸灣睇下呢邊啲樓嚇。而家樓下你睇下呢個巴士可以穿梭巴士，可以穿到我哋每個小區免費坐嘅穿梭巴士。十里銀灘嘅業主免費坐嘅喺橋呢度就可以坐車㗎啦對門嘅話就係銀富街市啦，去買嘢食嘢都好方便。樓下有啲海鮮餐廳全部都有嘅茶餐廳都有。買嘢就呢個十里銀灘最大嘅市場㗎啦，樓下嘅話行過都係行過到呢條橋過去就係啦。我哋過呢個後門呢個位就睇下呢個位啦門就喺大概係呢個位㗎啦呢個下邊有個閘門嘅，業主有可以拍卡就可以出去㗎啦。嗰邊可以按個門掣就可以出去，如果入嚟就要門卡先可以入嘅啦。我哋依家行去樓上睇下呢間單位。依家到呢個屋嘅入邊嘅情況，就睇下呢個海逸灣嘅3房84平方嘅3房。前邊可以望得到海景嘅呢個單位幾開揚嘅，係一個向西南嘅單位露台可以曬到太陽呢個單位。首先我哋入嚟嘅話，睇呢間房嘅廳都係幾闊嘅，呢個廳連埋餐廳連埋一齊嘅呢個業主都係度假住下，都好少住買嚟之後嘅話，基本上我哋首先睇下呢個房嘅入邊嘅入戶花園喺呢個入嘅，呢度入戶喺呢個位置入嘅入門口有一個入戶花園送嘅位置啦呢個入戶花園業主擺咗一個鞋櫃嘅仲裝一個熱水器喺上邊嘅，都喺呢邊有啲業主呢邊就擺個洗衣機都可以擺嘅呢個位呢個業主都未開通燃氣睇業主都好少翻嚟住就度假式就用咗個電磁爐，有時煮下嘢就咁樣冰箱全部都配齊噶啦。呢個廚房都夠用，正常嚟講我哋睇下呢間樓嘅話，房間入邊嘅情況，再睇下呢個房間主臥室。我哋首先睇呢個主臥室，主臥室都係帶飄窗嘅呢個飄窗係全綠地式嘅實用面好高嘅有啲下邊全部可以擺嘢嘅有啲飄窗嗰個半截嘅，呢啲嘅飄窗全部係綠地式嘅飄窗主臥室過嚟呢邊嘅話，有個細房間都係有個綠地式嘅飄窗，下邊望嗰條河景嘅位置嘅再過嚟呢邊嘅話，再睇下呢間洗手間都係公室翻嚟嘅一個洗手間有啲2房就冇更新翻，3房就有噶啦，3房全部都做好噶啦再過嚟嗰邊嘅一個另外一個房間都係幾開揚嘅雖然呢間樓係11樓光線各方面係冇問題噶啦我哋睇下呢間樓嘅話，其實依家性價比都係好高噶啦總價29.8萬可以攞低啦如果有興趣可以揾我睇樓啦呢間單位。